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好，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。係個漏水狀況係點咧？即係漏下漏數。我哋咧之前咧佢一年漏到而家，我哋之前咧係整咗呢啲同埋牆，整咗牆，同埋地下，同埋起，係話晒砌唔到。係。跟住佢食環署咧話呢大樓咯。係呢大樓食環署應該即係可能做個色水測試之類啦。係啊。咁呢度浸呢度色水咧，就漏水落去啦。浸色水就浸唔到，但係佢話用嗰個叫紅外線。叫微波測試。哦，好，明白。好。咁浸水係咪浸過上高同下低㗎啦？兩個位都浸過。你使唔使落去下低？啊要，但係我先話你問咗你少少先好冇？呢度咧食環署除咗俾倒啲色水落個渠啦，有冇呢度浸過水啊？有冇做過呢啲？唔知道。邊度啊？呢度有冇食環署啲職員過嚟浸滿晒水咁樣等一陣？冇。呢度出邊都冇，佢只係話。佢係喺明白，下低。喺19樓清嘅。好。紅外線顯影下熱水管漏水睇得一清二楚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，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